Hello，不過嚟嘅時候應該要今日咧係收工，跟住咧10點後好夜，唔知有咩食。咁我哋就喺尖沙咀加蘭圍，即係利時，係咪利時咧？唔知總之加蘭圍喺厚福街嗰個盡頭咁樣個穿落去，總之有間細細間嘅泰國嘢啦。咁佢就好似酒吧咁樣，咁就有泰國嘢食。跟住我哋嗌咗個，又唔係啊！最後咧，佢真係有佢咩？嗌咗個炒椰菜苗。咁呢個炒椰菜苗。其實呢啲都幾好嘅。好有味啊！即係講嚟講去，因為點解佢唔話俾你聽啦？你知唔知如果佢唔賠俾你嘅咧，你再喺嗰個咩嗰度去寫佢咧，食評嗰度啊寫佢咧，跟住佢個星星會跌撚到落去一星，同埋咧我嚟咗個泰式肉碎炒飯，我超中意食呢一個泰式肉碎炒飯。嗰個咧，我就好想食泰國咧，有嗰個將。跟住係生蝦。好，嚟咗呢個係生菜包，肉碎生菜包。我唔客氣啦。呢個飯炒得好香。再介紹長工俾你啦！呢個禮拜有買白書啊！飯炒得好香。個炒飯炒得好香，個菜都好好食。大家就係睇幾個鐘當遊下車好。生蝦，佢啲肉好實淨。豆仁蛋，即係有啲人係靚嘅蝦。呢個係燒魷魚。跟住仲有呢個係花膠冬陰功，試下佢個燒魷魚先。真係大喎，真係大。佢個樣個魷魚咧，同想象中有啲出入，但係咧係泰國嘅味道啊！咁犀利，泰國味道。係泰國嘅味道，泰國嘅味道。泰國味道。即係佢個質地係同平時諗嘅魷魚有啲唔同，但係佢係泰國嘅味道。有嘅真係。夠酸啊！我係真係好中意酸，出邊嗰啲冇咁酸。佢會就住你啲香港人口味㗎嘛？呢度嗰啲就真係泰國人口味。但係佢多數嚟到香港做香港人生意，多數都應該係走翻香港，但係佢呢個就生菜包，佢又得夠青檸，所以好開胃。嗰陣時真係好食。杯菠蘿沙冰，我呢杯可以飲2日啊！你睇下個菠蘿沙冰。頭先有個搞笑嘅位置嘅，因為咧佢嗰度咧就有塊布咧，就寫住有啲咩嘢食咁樣啦。咁咧朋友仔咧就問嗰個人咧有冇呢個燒豬頸肉炒椰菜苗，咁人哋就話冇啦。咁咧其實我哋係有炒椰菜苗同燒豬頸肉嘅，佢就誤會咗嗰2行字咧係豬頸肉炒椰菜苗，所以我哋而家成全佢就係有豬頸肉炒椰菜苗啦。需唔需要幫你撈埋？咁就可以食到豬頸肉。本身就應該係咁食嘅。可以食到豬頸肉炒椰菜苗啦。俾咗個熱啲我哋兩個餐飯可以食出嚟。佢唔係啊，俾人哋已經分開咗嚟㗎，燒豬頸肉、炒椰菜苗嗰啲嘢。你睇埋咗一齊，可唔可以擺埋一齊㗎？其實係嘅，一大部係一個餸。咁我杯咁大杯。豬頸肉搽咗蜜糖，跟住加呢個汁又係酸酸咁樣，好正。加呢個汁，有蜜糖，
出邊好多燒豬頸肉都唔落個糖啊，有落個糖。呢間嘢真係好正啊！唔錯唔錯。真係唔錯，唔夠。但係做咁耐，尖沙咀都未試過你呢間嘢。你無端端點會行埋嚟呢個後巷咁樣？你個行呢條後巷嘅時候，我都覺得嚇，食嘅咩？我哋俾大家睇下嗰個炒豬頸肉椰菜苗究竟係咩一回事？燒豬頸肉炒椰菜苗就係呢一塊。咁我個 friend 咧就嗌咗，真係走去嗌豬頸肉炒椰菜苗，人哋係分開嘅。即係佢要翻去點咯？啱啱嚟咗個呢個係蝦餅皮蛋蝦餅好咯。皮蛋蝦餅，跟住蝦餅入邊包住個皮蛋，跟住炸。我懷疑佢唔係嗌貨嗰啲，因為平時嗰啲咧咪嗌貨，跟住就咁炸，就係雪藏。我懷疑佢係自己猜嗰啲，因為咧呢個係我哋食到8899佢先拎出嚟，我都唔記得咗。隔咗好耐先拎出嚟。我懷疑佢係應該係自己猜嘅，因為平時好多嗰啲都係嗌貨，跟住佢係雪藏冰住咁樣，你要佢就拎出嚟炸。我想試下佢係咪自己猜嘅。應該夠大喎。哇！佢個皮蛋好靚啊，流心咁樣，流心咁樣。謝。OK。但係佢凍咗，唔夠熱。唔係，咁冇辦法，佢一定要攤凍。但係佢同平時喺出邊食嗰個唔同咯。唔同。佢軟熟啲，平時出邊食嗰啲咧都係一個模式嘅啫嘛。呢個皮蛋咧係流心㗎，犀利！你應該自己猜啊，佢軟熟㗎，佢嗰個蝦。